Hello，我係西文啊。我係趙姑娘啊。今日趙姑娘帶我哋睇三鄉雅居樂二龍山嘅二手樓，全部都係二手樓，係咪？係。咁同我哋街坊講下呢個二手樓有咩特別之處咧？第一啦，價錢筍啦嚇。係。第二啊，前身啦。可以。第三咧，交通又方便啦。周邊環境即係空氣質量好咯。睇下樓下配套都齊全咯。即係佢3-5分鐘就可以去到三鄉正區啦。仲有一個賣點係所有樓盤，包括而家嘅一手樓唔可以同佢媲美嘅喎，就係贈送全屋嘅家私家電。可以咁講咧，就係拎包入住啊！而家有好多街坊買樓咧，咁你買咗一手樓，咁又要定製啦，即係全屋個定製裝修，咁仲要買家私家電。咁但係而家咧，二手樓出現一個詞就係夠件啊！而家唔單止大家件價錢，仲要件裝修送家電呢啲嘅所以而家咧就要講品牌，係仲講品牌。即係而家啲家電咧都要講品牌，係即係要用到我哋國內一線或者二線嘅呢啲大品牌。係雜牌嗰啲都唔得雜牌呢啲都唔得。好似我哋以前10幾年前做二手樓，邊有而家咁靚仔㗎？仲要全新嘅裝修俾你，買齊晒家私家電俾你，係嘛？冇，係咯，以前真係冇。係咯，以前啲二手樓都係殘殘舊舊，你要就要，唔要就下一個啦。但係而家唔得，因為行情唔好，係嘛？即係經濟擺喺度。今次我哋介紹呢啲單位個價錢大概係幾多呢？呢套咧就114平方，佢開價咧85萬。係。咁如果你啱咧，梗可以針嘅價錢。咁你以為有啲街坊話，哇85萬，我覺得貴喎，咁有冇平啲嘅呢？平嘅都有啊，60幾萬、70零萬，包括嗰啲50零萬嘅都有，但係咧就可能有區別，個面積唔同咯，裝修唔同咯。呢套咧80幾萬，當然佢1分錢1分貨嚇，佢係裝修擺喺度，用嘅料擺喺度，同埋嗰啲家電家私啲品牌啲擺喺度，係啦，都係用嘅貴嘢。而家我哋介紹呢啲筍盤二手樓呢，業主當年全部都係投資客嚟嘅，都係炒家嚟嘅。但係而家基本已經係炒到燶晒啦，所以佢而家基本都係腰斬出貨全新嘅裝修送家私家電總之有啱嘅買家就直情拎包入住就得啦。OK， 小姐，我哋一齊去睇下嚟。好。各位街坊，呢個就係三鄉嘅三甲醫院啊，就係呢個位置。舊醫院已經係搬過嚟呢邊噶啦。二龍山就係呢度。小姐，我哋過到二龍山要幾耐啊？3分鐘到啦。3分鐘。就沿住呢條路一直走落去嗱，睇到前面就係啦，二龍山啊，好近嘅啫。前面嗰啲樓全部都係二龍山。咁去到大潤發有幾耐呢？大潤發，你話二龍山到大潤發係咪？係啊。開車嘅都係7-8分鐘喎。即係去到三鄉個中心位置啦。但係二龍山呢邊個景又靚喎，有山有景，哇！又有高爾夫球場，所以點解咁多人中意嘅原因就係啦。交通呢方面嚟講就非常之方便嘅，因為成條路都係通晒噶嘛。你無論係自己揸車定係嗌網約車都非常之方便。1月份先通嘅，所以即係縮短咗三鄉到二龍山嘅個距離。以前嘅話仲要兜一下噶嘛，兜嗰個大埔嗰邊過去。以前我記得係要由順昌嗰度兜過去啊嘛，比較遠嘅，即係你兜嘅話要10幾分鐘噶嘛。係啊，而家近。你睇而家一落到嚟就係噶啦，仲有公交車都喺呢邊嘅。咁好多街坊就話二龍山喺邊個位置啊？係咪好偏僻噶？去到大潤發佢哋有呢個疑慮嘅，即係以為近住觀山水嗰邊啊。以前嗰條路未通嗰時都覺得二龍山偏但係而家唔偏噶啦。而家唔偏嗬，你睇而家幾多食肆好多餐飲咖啡店呢啲喺度噶啦，做 facial 呢啲，去睇下呢度喺對面嘅話，啲咩錢大媽嗰啲蔬菜超市全部喺度嘅。呢個地方呢，就唔係觀山水神灣嗰啲地方咁偏僻噶，
人哋始終係有自己一個社區同埋近住市中心嘅。嗱，呢度新開咗間天匯生活超市，好大型嘅。好大型嘅。係有餸啊，有肉賣。啊！呢種環境，半山面水，哇！啲負離子又高，哇！住喺呢度真係長壽幾年啊！OK，咁我哋而家就揸車入嚟睇啦。今日帶你哋睇幾套單位，一次過睇勻晒。哇！一期嘅話，感覺上係舊啲嗬。係啊。比即係比二期後面見嗰啲係舊啲。但係佢園林嘅話就好靚喎。係啊，佢雖然話舊啲，但係佢所有嘅設施都好完善嘅。佢呢度係有地庫嘅。係。其他啲舊小區咧係冇地庫㗎。停車都要放地面嘅。係咯。佢所以呢度咧，佢係做到人車分流。你睇下成個環境都好靚，係嘛？係。啲綠植啊，都種咗好多。係。因為你睇啲草就知啊嘛。我哋喺呢邊。可以睇下嗱，同各位街坊介紹下個社區啊。嗱，呢個買屋企，即係你買一個小區，你都要睇佢園林噶嘛，你唔係單單睇佢個示範單位，係咪？單位其實可能大家都係差唔多一樣嘅，咁外廊係點樣唔知啊嘛，咁啊，所以我哋咁啊一步一步行，同各位粉絲介紹，佢好俾心機，佢種個植物好唔同，好有規劃咁樣種，你睇。即係佢啲植物唔會好雜咯。我話知啊，雅吉樂佢啊，即係樓未起好，佢啲綠化已經起好㗎啦。哦，即係先。佢所有都係先做綠化嘅。所以做綠化。哇，小區好靚咯！你如果一家人落嚟度散步，好舒服。呢度咧就密度低啲咯，住嘅人唔係好多，但係成個小區又好舒適誒。後面就係別墅區嚟㗎喎。係啊係啊。係嗰啲出屋嚟嘅。你睇上面啲涼亭上面仲有好多啲綠植喎，好靚啊！呢啲坐喺度玩，工人就喺度整嗰啲花草啦。OK， 好唔錯啲社區。所以話點解話要買大公司個物業咧？就係管理質素好啊嘛。即係你交咗個物業費咧，人哋真係俾到呢種管理俾你咯，係咪？按時清理啊，打掃衞生啊，呢啲安保啊。即係會好咯，即係有啲咧可能即係收咗錢唔做嘢嘅喎，咁咪激死我。有啊，唔係冇啊。有啊。係嗰啲即係啲其他嘅小區咯，唔好指名道姓邊個小區啦嚇，新坑都有，係其他小區根本就冇物業管理，就有啲業主咧啲自己籌錢咧等垃圾咯。哦，咁樣啊？係啊。咁陰公啊？係啊。哇！所以我上次有一個客戶啊。一定要揾啲大物業個公司，起碼人哋有個制度啊嘛。小姐，呢套單位面積幾多啊？126平方。就係105萬。係。全新嘅裝修喎。即係呢啲全部送㗎啦。係啊，所見即所得，中央空調都幫你裝好啦。美的㗎喎，呢個中央空調。係。哇，正！咁啊，業主呢係一個講究人。所以話係即係蝕本蝕到阿媽都唔認得啦，但係呢，佢就係將呢間屋裝修咗，裝到好靚，係嘛？買晒所有家私家電啊，買晒翻嚟，然之後邀請下一位業主直接拎包入住啊！可以講啊，係咯，做到拎包入住。係咯，業主就好俾心機嘅，你睇佢沙發啊，一個配備啊，包括定製啲櫃啊呢啲呢，都係有設計過嘅。揾咗設計公司嚟設計嘅，係好俾心機嚇。嗱，你電視櫃全部都係你睇。全部做到雙日式嘅。係咯，做到唔同個款添喎。係。仲有呢邊最有特色嘅呢個啦。呢個廚房係女人嘅最愛。係嘛？好少會睇到120幾平方有咁大個廚房嘅，大佬係咪？嗱，當然佢冇咁大嘅，佢呢度係陽台，有成個陽台打通到出去。係咯，所以你喺呢度打地鋪都得啊嘛，大佬，你睇咁大，係咪？佢揀間房出嚟都得。係啊，喺呢度煮飯，嗰度洗菜。係咯。呢邊煮飯，呢邊用電器啲嘢。呢個廚房講真嘅，我自己都中意。係嘛？我自己中意。係咯。你冇話擺一個冰箱，擺2個3個都冇問題嘅，咁大個空間，即係好少見。
我哋睇下外邊個景觀。哇，景啊，超靚，超靚嗬，真係冇得講又啊！望別墅，呢邊係朝東南朝向㗎嘛。啊，東南朝向。係啊。哇！你睇下面個景幾靚啊，大佬。有山有水。有山有水嗬。哇！嗰邊係屬於五桂山山脈嚟㗎啦。五桂山山脈。嗯。呢個景真係靚。睇到個別墅咧，就係睇明泉谷嘅別墅。哦，全部都係連排雙拼嘅喎。嗯。你睇高層別墅。嗰邊仲睇到高爾夫啊，睇到嘛？嗰邊。我之前有球場喺嗰度。係咯，我之前有睇過嗰邊個單位180幾平方喎。嗰個係天禧小區。係咯，好大嘅喎嗰個小區。呢個露台都好大啊。大，夠寬敞。哇，價錢又夠吸引。所有嘢都齊晒。再一次同各位街坊講下，呢個係二手樓，而家係全新嘅二手樓。而家內地最興一個詞就係卷。所以咩都係要做到最好，俾到你先可以賣得出去嘅。佢係毛坯。自己裝嘅。自己裝。全部原業主裝嘅。係咯。冇住過嘅喎。係。全新嘅喎。係啦，呢間房咧就係冇床，但係咧佢就定製咗衣櫃。呢邊景觀都靚。下面非常之開闊。咁我哋再睇下其他房間。呢間。佢有床同埋有埋衣櫃咯。呢間就係東南向嘅。呢個係東南向嘅呢個房嘅。係咯 ，OK。朝早嘅太陽。我哋再睇下主人房呢邊，格局就方方正正嘅，一個套廁，哇，套廁都大喎，呢個，嚟。係啊。仲有一個露台。智能馬桶啊，自動開櫃。係自動開櫃。呢啲 ，OK。咁我哋再過嚟呢邊。佢用嘅料都好靚啦，佢呢個係屬於。亞鋼磚啊，而家最興嘅。而家最興嘅。最興嘅嗰個亞鋼磚。係咯，好襯咯佢嘅顏色。呢度仲有燈帶。有專業嘅設計師設計嘅，原裝嗰啲啊。原裝嗰啲，呢個智能房睇咗個勁，呢個靚，無敵啊！睇到未啊？哇，正。呢邊仲有一個大衣櫃，定製嘅。床都整好晒啦，咩白床嚟嘅？係咯，直情拎包入住全新嘅。好，我哋出嚟大廳呢邊。哇！而家買樓真係越嚟越升級，諗唔到以前我哋買嗰啲二手樓咧，有啲好殘好舊，反而而家咧，你唔整靚仔啲，係咯，太捲啦，啲客都唔騷你。真係嗱，而家價錢又平。又要全新嘅裝修全屋嘅一啲家私家電半贈送送俾你，嗰啲買家先肯落單。所以而家佢慳時嘛，有啲人佢即係唔得閒去整理呢啲嘢。咁咪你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咪啊？你已經即係話價錢高少少，佢都可以接受。所以依家做咩嗰啲人中意揀啲精裝，唔中意毛坯。就係慳時間，有人已經整好晒啦。你而家咧買二手樓咧，已經係完成咗一條產業，就係全部裝修好咗再買，配齊晒所有家私家電，全屋個裝修。所以話而家作為買家嘅話，真係好幸福啊，係嘛？價錢又平，又買到自己中意嘅嘢。OK， 我哋繼續下一套啊，同各位粉絲分析多幾套。呢個96平方都 OK 喎，都係全新嘅喎。係啊。總價幾錢啊？而家佢開價先至70萬。70萬。係。又係全部係新嘅。係。所有嘢全部都係送嘅喎。呢啲嘢全部新㗎，冇住過。係咯，又係全新嘅裝修。睇下外邊嘅景觀，陽台通出嚟，睇到對面嘅社區，好靚啊！後面就係山景高爾夫球場，啲環境真係舒適，好寧靜呢個地方。OK，嚟繼續喺入邊。呢邊就係廚房。廚房仲有一個露台喎。係啊。好大個露台喎係。呢邊。呢邊一般都係做生活用台嘅。係咯，呢個露台真係大。洗衣機啊，熱水器都係。
比平時嗰啲戶型大一半嘅面積。好，我哋繼續睇下其他房間。再過嚟，都係拎包入住嚇。洗手間。佢就係爭啲咯，先一個衛生間。係。3房1衛。即係96平方，佢就冇整到2個衛生間。呢個房間咧可以通到陽台出去。係。全部都係定制櫃。係啊，做咗定制。窗簾。呢度睇會所喎。呢個房睇出係會所。呢個小區咧有會所有游泳池嘅。係啊。所以點解話咁多香港人中意會所？會所呢邊佢有泳池，又有餐廳喺度，即係三鄉先可以做得到啫。因為多香港人，其他地方都好難做得到。呢個都係1樓型 ，OK， 好唔錯。價錢就係70萬。70萬，全新，面積就係96平方。3房1衛。重要就係拎包入住啊！嗱，中意個朋友可以即刻預約時間過嚟睇樓啦。咁啊，我哋繼續下一套。哇！小姐呢套單位正喎，好實用啊！呢個面積啊，係嘛？114平方，佢做到客廳咁大嘅開間。係嘛？哇！真係好大，又大又長。其實係佢開發商佢有贈送面積嘅。所以佢會顯得特別大呢個廳。你睇呢邊係廳同埋陽台，呢邊係餐廳，個位置仲有一截出嚟，仲有一大部分喺呢度。即係呢張餐台太細啦，顯示得太單調。有一個大圓台先得嚇。係大啲嘅8人餐台啦，就會顯示得更加豐富啦。嗱，同各位街坊講下呢套單位嘅情況啦。面積就係114平方，總價85萬。咁而家你睇到嘅所有嘅裝修、家私家電，全部係贈送嘅。記住，我哋呢套單位唔係1手樓嘅示範單位，係2手樓。記住，而家2手樓全部都係新嘅裝修，送埋全屋家私家電嘅，送埋中央空調啊。記住，價錢基本已經係劈咗一半㗎啦。呢套單位以前嘅舊業主都係炒家嚟嘅，但係炒窿咗啊！我諗到會炒窿。係咯。基本而家呢啲示範單位咧，基本都係腰斬咗一半啦，但係冇辦法，行情唔好，佢依然要全部係新嘅裝修。因為以前係毛坯交樓嘅，毛坯咧都去到萬幾蚊㗎啦，12、13蚊。咁依家你又裝好俾你，全新我呢啲一日都冇住過嘅。咁依家先至單價計係7、7零蚊。拎包入住。哇，幾抵啊！所以話而家作為買家真係好幸福，直情就拎包入住。所以話我哋而家就係專門同你哋介紹2手樓嘅筍盤。咁二龍山呢個樓盤好多香港街坊都中意㗎嘛，好多人都喺度住咗10幾年，中意佢個環境又夠靚。呢邊嘅落地大玻璃，算舒服啊。因為我哋上次咧就影咗一個單位48萬，就係對面嘅，一下就爆咗，好多 fans 中意啊，佢諗住過嚟買㗎，點知都唔夠1日時間，第2日就俾人哋買咗。所以我哋跟住落嚟咧就會繼續同你分享呢啲筍盤，有60萬嘅、70萬嘅、80萬嘅、90萬嘅、100萬嘅都有。唔同嘅面積、唔同嘅格局、唔同嘅景觀我哋睇下房間啦。呢個公衞，乾濕分離。房間都唔細喎。係嘛？睇下。佢基本全部係定製咗衣櫃㗎。全部都係定製咗。不過就冇擺床。好，我哋睇下自由房。一個套廁，洗手間嘅位置，呢邊仲整咗燈底喎，哇！3邊6床，其實佢放2米乘以2.2米個大床都得，可以，呢間房特別大，係特別大。仲有一個細房間，細房間，即係冇放床，有啲人攞嚟做書房。呢套樓係咪？
特別靜啊，好係安靜嗬。好安靜。唔係呢個小區係好靜嘅，因為佢唔係主靠嗰啲大馬路啊、國道啊嗰啲，唔靠啲路。冇錯。所以呢一片區都係屬於比較靜。係，同埋佢而家個路通咗咧，好似我哋啱先揸車入嚟嚇，即係成個過程嘅話好順暢嚇，唔會好似以前咁話要彎兜彎繞繞咯。係啦，兜個大圈啊就會比較麻煩，覺得好遠。但係而家平均係6分鐘到7分鐘就可以去三鄉嘅市區，即係大潤發嗰邊嚇，正中心嗰邊。係。啊，就嗱，記住嚇，二龍山呢個位置近住三鄉個市中心，唔係觀山水啊、神灣嗰啲咁嘅地方啊，比較偏僻嘅。啊，記住用最少嘅錢買到最有性價比嘅樓盤。嗱，今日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拜拜。